嗱，咁咧就體重同肥胖咧係好有關係嘅。其實大家如果係睇醫生嗰陣時咧，應該都遇到醫生會問哦，你體重幾多啊？幫你計一計個 BMI，睇下你有冇過重咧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個計算嗰個 BMI 咧就可以係有個計算，醫生幫你計算，或者你而家上網咧，其實就可以撳咗啲資料落去，就計到究竟你嗰個 BMI 係幾多噶啦。咁其實最理想咧嗰個指數就應該係18至22.9嘅。咁如果講緊肥胖咧，已經係超過咗25或者以上咁樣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大家要知道咧，其實 BMI 越高咧，咁你嗰個糖尿病發病率咧就越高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如果你個 BMI 係低就4點幾個 percent 嘅啫，咁但係如果你個 BMI 25以上咧，嗰個發病率嗰個機率咧就高啲嘅。大家都知道咧，即係可能身邊嘅人或者係有認識嘅人咧，你見到佢肥，咁有好多問題會出現嘅。首先個人咧就會越嚟越冇乜力去行啊，即係佢會有啲行動不便嘅問題啦，因為個人重唔想去行。咁但係除咗呢樣咧，就會有啲組織嘅灌注啦、灌注不良啦，或者下肢嘅脂肪係會增加咗。咁當佢個人行動不便嘅時候咧，個下肢個動脈嗰個血流咧就會減少，令到嗰個血流有機會咧就係令到佢會容易啲有傷口啦，咁同埋壓瘡嗰啲問題嘅。咁壓瘡嗰啲地方咧，通常咧都會喺啲臀部啊、腳踭啊，或者喺啲皮膚有接軌嗰啲位置咯。即係長時間即係坐或者瞓喺度咧，咁啊壓得耐，因為冇轉身，咁就容易啲會嗰啲位置冇血到，就會有傷口。係啦，然後咧就如果佢嗰個情況再差啲咧，其實嗰個因為嗰啲傷口咧會比較難啲埋口嘅，亦都有陣時就因為啲傷口難埋口啊，或者佢行動不便咧，令到個人咧連平時啲衞生咧都係難處理嘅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咪容易會有細菌感染咯。如果係個皮下脂肪太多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少少傷口，佢開始埋口都好啦，好容易又再會令到嗰啲傷口咧有破裂嘅問題嘅。咁所以喺有糖尿，即係有肥胖而有糖尿嘅人咧，會容易見有細菌感染、皮膚細菌感染啦，或者啲傷口唔埋口啊咁嘅情況嘅。究竟有冇啲研究講糖尿同呢個即係 BMI 高嘅人同糖尿患有足部問題多唔多咧？其實有呢啲研究嘅，咁就發覺咧係好常見嘅。你有肥胖有糖尿，你腳型會嘅變化係越大嘅。會唔會有啲研究又講會唔會話你嗰個如果你個 BMI 高又會令到你容易啲有傷口咧？係有關係嘅。咁呢啲喺研究都係證實咗嘅，就因為個人體重過高，個人嘅體重係會影響到好多嘢啦，令到呢啲傷口咧，除咗因為感染咧，就係因為啲壓力嘅問題啦。咁喺呢個研究咧，亦都睇得到咧，個 BMI 少過25啦，同埋即係超重嗰啲人咧，呢個患有呢個傷口嘅機會咧，個機率咧係高啲嘅，比呢個 BMI 低啲嘅人係真係超出好多嘅。會唔會話有啲研究又講截肢嗰個問題啦？都有嘅，即係肥胖有糖尿會唔會容易啲有截肢嘅情況咧？有嘅。喺呢個研究咧，亦都睇到啦 ，BMI 低同 BMI 高啲嘅時候咧，無論係大手術定小手術，即係無論佢係截肢一隻腳趾定係一隻腳定係去到個小腿咧，其實個機率係高啲嘅，係啦。另外就都有好多研究咧，就係睇究竟會唔會話你嗰個腳板嗰個壓力分布會唔會有唔同嘅咧？咁如果你係肥胖，喺呢啲研究咧都係發覺係會有嘅，係當個人個體重越高，
你嗰個壓力，腳板嘅壓力就越大，咁就更加容易令到你腳會有啲變形啦，同埋即係出到有傷口嘅機會會大啲㗎。咁啊，究竟糖尿足係點樣嚟咧？咁就大家都知道，因為糖尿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糖尿咧係會影響我哋嘅血管啦，同埋啲神經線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影響神經線咧，可以係分為運動神經啦、感覺神經啦，同埋自主神經嘅。如果佢係影響我哋運動神經嘅話咧，其實個病患者咧會發覺自己啲姿勢同埋協調咧有啲變化嘅。咁啊，令到啲肌肉咧會有啲神經受損啦。咁啊，慢慢咧就會發覺你初初淨係知道有糖尿，咁但係會發覺咧個腳好似有少少啲變化，慢慢變有啲畸形咁嘅情況。咁啊，腳板底個壓力咧就更加會有啲變化，越嚟越大啦。咁所以就會容易啲會有傷口嘅。咁啊，傷口之前當然係會有啲疹先啦。咁因為嗰個壓力係繼續喺度咧，你又冇去處理嘅話，咁呢個疹咧，呢個細嘅疹慢慢入邊咧就變咗一個傷口噶啦。咁啊，除咗係呢樣咧，就係啲關節以前個活動係好啲，但係因為個糖尿繼續影響緊個身體嘅時候咧，就成個關節位，特別係腳板底嘅位置啦，就會慢慢變得硬啲啦。咁啊，所以個人咧個平衡亦都會變差咗嘅。咁啊，除咗係影響運動神經，其實係會影響到我哋嘅感覺神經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嗰個感覺係開始保護感覺降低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有陣時即係譬如醫生摸你隻腳，或者你自己摸你隻腳咧，你 feel 到嗰個反應係慢啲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有陣時可能有啲嘢撞到隻腳咧，你唔係話即時感覺到有嘢咯。咁亦都會係影響到個自主神經嘅。咁應該如果糖尿好多年嘅人咧，都會留意到嗰個汗，即係出汗嗰個機會咧係會越嚟越少嘅。以前可能會出汗多啲，咁但係當你個汗腺嗰個調節嗰個功能係有改變嘅話咧，咁嗰個皮膚就會更加容易會有啲起疹啊，同埋龜裂嘅問題咯。咁所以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咧，好多有糖尿嘅人咧，個腳踭係容易有龜裂喺度嘅，係啦，有厚同埋有少少裂開啦。如果你乾燥得滯冇去處理嘅話，咁亦都會令到我哋嗰個動脈嗰個擴張啦。所以有啲病患咧係有發紅發熱喺啲關節位嘅，同埋啲微血管嘅功能咧都會有障礙嘅情況。咁所有嘅問題會導致個病人咧，可能嗰個傷口處理得唔好，就會潰瘍啦。咁結果咧就變咗截肢啦。咁但係除咗係神經線咧，就係嗰個血管嗰個功能都會受到影響嘅。會令到佢由初初好啲，咁慢慢咧塞住啦，咁變咗咧會有啲缺血嘅情況啦。咁當有缺血又未即時處理到嘅話咧，啲組織會壞死，同埋會容易啲有感染啦。最終咧就需要係截肢啦。咁究竟糖尿病腳咧常唔常見咧？其實有糖尿10年或者以上嘅人咧，即係嗰個神經系統病變同埋下肢缺血嗰個疾病嘅風險都好大嘅。係啦，即係當你有10年或者10年以上，其實係常見噶啦。咁估計有60% 嘅病患者咧就會出現有神經病變啦。係啦，咁潰瘍個情況咧都係好常見嘅，估計有20至30% 嘅糖尿病人咧喺一生中咧都有機會會有呢個潰瘍嘅問題嘅。有71% 個潰瘍嘅位置咧，其實就係喺我哋個前腳嗰個位置，因為嗰個位有5個即係骨頭啦，嗰度個受力點都係多嘅。咁幾乎有85% 嘅截肢手術之前咧，其實啲糖尿病患者咧已經係有呢個潰瘍個問題㗎。咁足部潰瘍嘅問題，15% 嘅人咧都需要，即係有潰瘍嗰啲人咧，有15% 至20% 嘅人咧都需要係去截肢嘅，因為救唔返隻腳啦。咁有90% 嘅人咧就截肢都係因為啲組織壞死引起咯。咁而截肢之後嘅3至5年內咧，有機會個死亡率咧係高達到50% 㗎。
所以點解我哋係要好好咁保護嗰個腳啦。嗱，咁神經病變嗰方面咧，我哋可以咁睇。嗱，呢上邊呢一個咧就係正常嘅神經線啦。嗱，咁呢一條係神經線啦，咁上邊有啲血管啦，你見到個血管咧就好全整嘅，咁就血流好嘅。但係當佢嗰個血流減低嘅時候咧，就係因為個血管啦，呢一度嘅血管咧塞住咗啦，咁呢個神經線咧嗰個血流嘅供應會減少啦，咁慢慢咧呢個血管同埋嗰個神經線咧都會就破壞咯，受損啦。嗱，咁如果我哋神經系統已經係有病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分幾個位置去睇啦，就係因為個神經線咧，腳嘅神經線咧都有 A beta、A alpha、A beta 同埋C 神經線啦，即係右嘅神經線啦。咁其實有少少唔同嘅。C 神經線咧，其實就好似一條電線咁樣，佢係冇保護膜包住嘅。咁好多時就係初期嘅神經病變咧，就係呢啲神經線咧會有事先嘅。咁就病人可能會有刺痛啊、針吉啊、麻痹嘅感覺啦，係啦。咁亦都會令到佢咧有陣時嗰個嘅感覺踩到嘢咧，佢都唔係好知嗰樣係硬定係軟啊咁樣啦。咁如果係神經病變再後期啲嘅話咧，就會影響粗啲嘅神經線啦。咁除咗係影響粗啲嘅神經線咧，咁先至開始咧會感覺到個人係個平衡唔好啊，或者係嗰啲即係摸落去隻腳咧，好似冇乜感覺啊咁樣。其實就係已經係去到神經病變嘅係後期㗎啦。咁如果係下肢有缺血嘅情況咧，就好似呢個病人咁樣啦。佢下肢小腿嘅位置，你見到係比較深色啲嘅，係啦，腳面、腳趾都位。咁所以咧佢有機會咧就係因為個感覺，即係嗰個血流唔好咧，又冇乜感覺咧，就個情況會越嚟越壞咯。咁喺起初咧，其實有糖尿嘅時候，壓力分布唔好，咁我哋隻腳咧其實可能只係有少少咁樣嘅疹出咗嚟嘅。咁慢慢個疹咧就一路咁厚。如果冇去睇醫生嘅時候咧，呢個疹入邊咧可能就啲組織已經係有壞死嘅。咁如果太遲先去睇醫生咧，有機會係比較難救翻隻腳㗎。咁另外一個叫做糖尿病嘅神經關節炎咧，其實都好常見嘅。咁呢一個關節炎咧，其實可以發生喺任何嘅關節，但係最常見咧就係喺下肢嘅，係啦。咁個腳型咧就有啲嘅變化喺度啦。喺個腳眼啊、腳果同埋腳板底嘅位置啦。咁喺臨床表現咧，如果係急性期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係病人會發覺咧係可能佢有少少整傷自己啦，即係唔係嚴重扭親啊咁樣，輕微嘅。咁然後咧就開始會個腳眼咧就會發紅發腫咁樣啦，皮膚同埋啲關節位咧就會發興啦，會有啲紅斑啦。足部咧嗰個感覺咧，亦都係冇咁好噶啦。同埋就喐關節嘅時候咧，即係喐隻腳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咧會聽到一啲聲，好似摩擦嘅聲咁樣嘅。咁急性期咧就會係咁嘅。咁甚至即係佢嗰個關節就會喪失咗嗰個功能咯。但係咧，佢逐漸會變成喺個慢性嗰方面咧，嗰個發紅咧，慢慢就會退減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就會開始見到一啲變形嘅情況，係點樣咧？就好似呢一幅圖咁樣啦，嗰個足弓咧就會個橫足弓咧就會下陷啦，腳板咧好似一個鑊底個形咧。係啦，彎咗落去，因為佢嗰個骨咧，就已經係有啲變形，即係我哋叫做船底足啦。腳底個壓力咧，嗰個分布咧就更加高嘅，即係喺有凸嘅地方咧，個壓力嘅分布更加差嘅。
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亦都係會容易令到佢嗰個凸起嘅地方有偏尾嘅地方咧，就會有啲潰瘍啊、感染嘅情況。咁其實呢個病咧係可以分為幾期嘅，有4期嘅。咁喺第一期咧就係分裂期啦。咁如果係照 X 光咧，其實仲未係見到有啲咩大問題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就表面咧就會見到有啲發紅啊、發熱啊、腫脹啊咁樣咯。咁去到分裂期嘅時候咧，嗰個腫脹同埋發紅嘅地方咧，佢其實都會慢慢減退啦，係啦。咁喺 X 光咧，其實會見到有啲即係可能骨折嘅情況噶啦。咁合成期咧，嗰個水腫啊同埋發紅咧，就一路咁樣退落去。咁但係咧就會開始見到有啲骨刺生出嚟，因為生啲骨刺咧就去穩定成個關節啦。咁照 X 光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啦。咁然後咧個腳型咧，你見到佢開始即係下陷啦，就開始變。咁到重組期啦，呢個就係最差嘅情況，就係已經係開始有啲傷口出咗嚟啦，因為嗰個變形嗰個情況係更加差嘅。咁如果係有糖尿嘅時候咧，或者我哋話已經有糖尿腳啊，即係有缺血嘅問題，或者係神經病變，咁病人嚟到我哋點樣去做咧？咁首先就要做一個詳細嘅足部檢查啦，就量度佢嗰個腳嘅偏歪啦。咁睇下佢係咪真係有前足後足嘅偏歪啊？睇下佢企喺度嘅時候啊，佢嗰啲皮膚啊有冇啲龜裂啊？有冇歪啊？個腳型有冇啲凸起啊？咁樣嘅，即係嗰個足弓有冇啲關節位已經係凸起啊？咁樣。咁然後咧就分析佢嗰個腳板個壓力分佈啦。咁譬如呢一個人咧，佢嗰個腳已經開始有變形啦，個足弓已經冇咗啦。咁腳掌嘅位置都個受力都比較差。咁呢個人咧係有足弓，但係咧佢個前足同個踭咧都比較受力嘅，或者佢係隻腳已經側埋一邊啦，淨係外側嗰啲位置係掂住個地下行路嘅咁樣。咁會唔會話有其他嘅問題影響到佢嗰個平成更加差咧？就係膝頭哥啦。咁譬如佢膝頭哥唔平衡嘅，咁一邊膝頭哥直啲，一邊係有 X 型膝頭，或者係O 型得比較犀利啦。一邊直嘅，一邊係 O 嘅膝頭哥，兩邊唔平衡啊嘛，係啦，或者少少 O 都好啦。咁其實呢啲情況咧，我哋都要睇一睇，會唔會呢個病人係有嗰個風險，導致佢嗰個糖尿病更加差啦。係啦，咁好似呢一幅圖咁啊，呢個病人佢行路嘅時候咧，就完全係側晒外邊嘅，中間內側咧佢就唔係好掂地嘅。咁會唔會又有啲腳趾嗰啲問題啦？因為着鞋，我哋平時出街一定係會着鞋啦，就唔會再着拖鞋噶啦。如果你知道你有糖尿，咁但係咧着住鞋嘅時候，都係擔心會有啲地方係摩擦對鞋比較多嘅。咁所以買鞋嘅時候咧都要注意下，咁就要留意，要睇一睇究竟會唔會有冇隻外翻啦？會唔會話啲腳趾有少少曲啦？係啦，或者係嗰個腳咧係會反出去啊？腳趾某一啲腳趾係特別曲或者黐埋啊，咁呢啲都要留意嘅。咁嚴重啲會唔會話真係啲腳趾或者係某一啲位置有缺血嘅問題啦？係啦，咁水腫啦，或者起疹啊，咁呢啲我哋都要睇一睇嘅。跟住落嚟咧，就係要去睇佢嗰個神經線啦。咁其實神經病變嘅初期咧，就你可以 check 到嘅。以前咧就只係神經病變嘅後期先可以 check 到你有冇呢樣嘢。咁但係咧而家就可以係初期嘅神經病變都可以 check 到啦。咁就透過度佢嗰個腳踝嘅血壓啦，同埋貼住一個 pad 喺個腳板嘅時候咧，咁就 check 佢個絲神經線。即係頭先都講過咧，就係我哋神經線咧有分幾種。咁好多時咧就係右嗰啲神經線，因為冇保護膜包住咧，佢就會早啲受到破壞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就係要 check 呢個神經線啦。咁check 咗之後咧，就係可以睇到啲指數啦，就睇下佢個腳嗰個血壓啊，同埋嗰個絲神經線嗰個汗腺個血流好冇啲啦，咁樣係
係啦，咁就可以睇到啲數據，咁啊知道究竟點樣去做啦。咁啊，如果係測試粗啲嘅神經線咧，咁就可以係用呢一個測試籤，咁就係檢查，即係呢一個可能大家都試過啦。如果係睇醫生嘅時候，就有一個測試籤咧，佢係尼龍纖維，咁啊掂落個腳板，通常咧就掂啲最容易受力嗰啲地方啦，腳掌啊、足弓啊、腳踭啊咁樣啦，咁就將籤咧掂落個腳個皮膚度。咁連屈曲咗嗰個籤之後咧，就再離開，咁佢就推到有10克嘅力落去嘅。咁當個病人係感覺到嘅話咧，咁即係話佢操嗰條神經線就未有事，係啦。咁有兩三個位置係冇感覺嘅時候咧，就真係要特別小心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我哋就會幫佢咧係套嘴嗰個腳型個帽啦，咁就幫佢咧去做一啲鞋墊啦。咁啊鞋墊咧就係處方，係每個病人嗰個腳型唔一樣啦，有時嘅位置唔同啦，就好似佢而家左右腳咧嗰個足弓有時有傷口嘅位置都有少少唔同啦，凸起嘅情況都唔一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個鞋墊俾佢嘅時候咧，都要處理，即係要睇埋呢樣嘢嘅。咁如果係已經係腳趾已經係截咗肢嘅時候咧，咁都係需要處方個鞋墊俾佢，就配合埋有呢一個叫做 toe filler 啦，就補翻冇咗嘅腳趾，等佢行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平穩嘅。咁呢一位病人就係腳趾尾嗰邊係截咗肢嘅，係啦，你見到佢都係填補咗嘅。咁啊，當然咧，鞋墊係要配合一對適合嘅鞋啦。咁如果有糖尿嘅時候咧，應該係着一啲鞋咧係寬闊啲嘅，係啦，咁先至可以即係保護成個腳型冇咁容易磨損啦。咁啊，呢啲鞋咧其實應該嗰個成個設計係點樣咧？成個鞋籠係要特別深啲嘅，入邊係有個鞋墊，你可以除出嚟，可以放你自己嘅私人鞋墊啦，或者係佢係有個糖尿鞋墊啦，就可以攞嚟用啦。咁啊，鞋底要夠闊，咁啊唔可以話好收咁樣啦。咁等你踩落去個鞋底入邊行路嘅時候咧，你成個足弓都可以晾住咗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腳面係要有得調校，係啦，就唔可以話就咁着一啲就咁穿落去嘅鞋啦，係啦。咁最特別咧就係鞋籠入邊咧應該就要無縫嘅。如果有糖尿咧，應該係着一啲鞋叫做糖尿鞋，或者佢係本身內籠咧係無縫冇線位，咁就冇咁容易咧摩擦到啲腳趾啊咁樣啦。咁除咗呢樣咧，我哋都需要係有對襪嘅，就着襪咧又唔可以太厚，又唔可以太薄啦。但係如果有糖尿咧，其實你個襪咧應該係可以多少少嘅功能，就係幫你咧係分散壓力、殺菌、透氣，同埋無縫設計啦。腳眼嗰啲位置咧，佢唔可以太緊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影響嗰個血循環。咁所以如果係着到類似咁樣嘅襪咧，咁都會保護你冇咁容易會有啲細菌感染咯。然後咧就係如果已經係有少少傷口咧，其實就可以去睇醫生，洗咗傷口，然後咧就再去搽一啲敷料啦。其實就盡量都唔好搽啲藥落去係傷口度。咁我哋應該可以咧係用一啲植物製造嘅敷料啦。好似呢一隻咁樣，佢係用一種金絲桃花提取物同埋黏苦蓮油咧嘅複合物。研究咧就發覺佢係可以抗菌同埋促進個傷口愈合嘅。我哋呢度有個個案咧，就呢個病人咧嗰個傷口咧已經係出現咗有6個月啦。個傷口大到有5毫米咁深嘅。呢個病人咧就每日咧都係去搽呢個傷口，就連續10日啦。加上佢當然要用鞋墊啦，因為佢已經有傷口啦。然後咧，嗰個傷口咧喺55天後咧就已經改善咗好多。所以佢10日後咧，佢就每隔日咧就去再處理個傷口啦。你見到咧個傷口完全係埋晒口啦。
咁啊，當然大啲嘅傷口都會啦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就除咗傷口因為血流唔好，咁又點處理咧？我哋就可以用一啲電刺激儀啦。咁啊，電刺激儀咧就係可以係增加個下肢個血流量嘅，就等佢咧嗰個下肢個血氧咧供應多啲啦。咁啊，改善有啲間歇性跛行啦。因為初個血流唔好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個症狀唔係太差嘅，只不過可能係行3、4條街就覺得需要停，有啲痛喎咁樣。咁但係慢慢變成咧嗰個間歇性跛行越嚟越差嘅時候咧，可能真係行一條街已經係要停低啦。係啦，咁呢啲就都比較常見嘅，但係唔係嚴重嘅時候咧，亦都可能只係覺得手腳冰冷啊咁樣，咁呢個都係因為個血流嘅問題啦。咁喺呢個研究度咧，就係可以見到呢個 case 咧，佢係喺做嗰個電刺激儀之前咧，嗰個血流咧個體積係每分鐘嘅35.2毫升嘅。咁啊，做緊嘅時候咧，就提升咗4.8%，4.8倍嘅，咁啊令到每分鐘咧就係169個毫升啦。咁其實個時間越做得耐咧，咁嗰個血流量咧可以增加到8倍嘅。咁呢個 case 咧就係佢嗰個傷口咧就由腳面咧就伸展到去嗰個小腿嗰啲位置，做咗清創手術之後咧，而家見到個傷口有幾大啦。咁喺呢個病患者咧，佢就每日就做4至6次呢個電刺激儀啦，同埋當然有其他嘅標準嘅治療啦。咁啊，治療後嘅20日後咧，個傷口已經細咗好多啦。但係除咗係加速嘅血流咧，有陣時就係局部嗰個血流咧都需要處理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用單色紅外線嘅治療方法去處理啦。咁如果係單色紅外線咧，通常咧佢係會輸出890 nm 嘅單譜紅外線啦。咁會釋放一氧化氮，因為一氧化氮咧就會擴張微細血管啦，咁啊提升嗰個血流。局部血流啦，令到嗰個位置咧係嗰個血循環會好啲啦。咁樣咧就會令到嗰個傷口就快啲埋口啦。甚至因為有傷口嘅時候咧，同時間都會有啲腫同埋炎症喺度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做咗一段時間咧，亦都會改善呢個問題嘅。係啦。咁喺呢度可以睇到喺個研究咧，就係呢個病人喺做呢個 scan 之前咧，睇到嗰個血流冇咁好嘅。咁做完大約45分鐘咧，咁啊左腳咧嗰個血流係增加咗138%，右腳200幾個 percent 嘅，係啦。咁啊兩邊你見到個對比都幾大嘅，咁所以先至會局部改善嗰個血流咯。咁啊單色紅外線咧，亦都有一啲 case 可以同你哋分享咧，就係呢一位係有一型糖尿病嘅，咁佢嗰個腳趾咧有一日就係踩到一啲異物啦，就佢因為感覺唔到，咁啊結果咧呢個傷口就大到2 cm 咁大，咁就同埋發覺咧係嗰個傷口咧好難愈合，咁醫生咧就叫佢最好咧就截咗肢啦，截咗肢佢，咁但係病人就唔係好想，咁啊想試下睇下有冇辦法去保留個腳趾啦，咁所以醫生咧就建議佢去用呢個單譜紅外線嘅治療啦，咁因為病人行動唔係咁方便啦，咁所以佢嗰個治療咧，佢唔係日日做嘅，佢就一個禮拜去一次啦，咁每一次咧做30分鐘嘅啫。咁但係咧，佢都好好嘅，因為3個禮拜後咧，佢都發覺佢嗰個腫脹啊，同埋嗰啲感覺咧開始有翻啦，係啦，因為佢未做治療之前咧，嗰個感覺都已經開始有啲變化嘅。咁啊3個月後咧，成個腳趾公個傷口咧已經係完全係埋晒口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呢個缺血嘅問題啦，仲有就係神經病變，好多人都會關注，就係我有麻痹喎、針吉喎，有陣時可以痛到我夜晚瞓唔到喎咁樣，咁啊又點樣處理咧？其實有研究咧，就係講可以係食一啲補充劑嘅，就叫做硫辛酸。
咁啊，硫辛酸我哋喺呢個研究咧，就發覺可以食600毫克嘅硫辛酸，每日食嘅，每日食。咁喺呢個研究咧，呢個情況咧，佢係食5個禮拜嘅啫，咁就已經減低咗佢嗰啲痛症啊咁樣嘅。咁當然你食得再耐啲，佢修補神經線越耐咧，咁嗰個效果更加好嘅。咁但係除咗硫辛酸咧，就係需要補翻 B12嘅。咁 B12咧係需要500至2000嘅微克。咁啊喺呢個研究咧就食咗12個禮拜。咁12個禮拜之後咧，佢啲症狀都會減少嘅。咁好多時 B12需要補充咧，都係同食糖尿有關嘅，因為食咗糖尿藥一段時間咧，咁你血液嘅 B12咧就會一路降低，咁啊會令到你個神經會有啲病變嘅情況，或者可能你本身係有食一啲即係經常需要食胃藥咁樣啦，咁你個腸嚟就吸收 B12咧，就喺食物中吸收 B12係會少啲嘅，係啦，難吸收啲嘅，所以就需要補翻 B12啦。好啦，咁除咗呢樣咧，咁啊最緊要就係你未有事之前，咁你一定要即係日日咧做一個足部嘅自我檢查。咁啊沖完涼之後，望清楚腳板底，即係逐隻腳趾望一望，會唔會有啲地方咧開始乾燥啊，有少少裂啊咁樣。咁你就要搽翻啲潤膚啦，唔好俾佢即係導致佢細菌感染啦。咁啊第二咧就係指甲嗰啲問題啦，盡量咧打平剪過去。如果真係唔方便自己去剪咧，真係要揾醫生治療師幫你去剪，咁就冇咁容易咧插落啲肉度啦。咁啊鞋嗰方面咧，又係要定期檢查嘅。其實最穩陣咧就每日都要。咁啊點樣檢查咧？即係其實應該係每日出門口之前，你要着鞋。咁你將你對鞋咧攞起，蹬啊蹬蹬蹬，或者伸隻手去摸。係啦，咁我見有好多糖尿友咧，有啲鞋咧入邊可以好多沙，因為始終都仲有去行啊，知道咧哦，我要控制我糖尿，我真係要去行下喎，我去行下山啊，去沙灘啊咁，但係翻嚟咧對鞋好多沙，咁呢啲沙咧係會摩擦你皮膚，雖然你有着襪，咁但係佢都一樣係會入到去你個襪入邊嘅，係啦，咁啊好容易有傷口嗰啲人咧，就係因為佢疏忽咗睇呢樣嘢。可能有啲即係少少嘅嘢喺入邊，細嘅沙粒、大啲嘅沙粒，或者係有啲釘篤咗落嗰個鞋底度啦，咁都會令到你個傷口開始嚟啦。第二咧就係啲襪啦，咁襪咧其實佢當然日日都要去換一對啦咁樣。如果你真係腳汗真係太多嘅時候咧，咁可能有啲人仲係返緊工啊，咁腳汗多或者着一啲鞋係好比較焗嘅，咁你應該咧一日咧換2次襪。咁就唔好令到隻腳咁容易細菌感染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究竟減肥係咪真係咁有好處咧？咁有啲研究咧都講，其實你如果係控制咗你個體重嘅話咧，咁佢會增加咗你嗰個肝臟嗰個胰島素嗰個敏感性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會增加骨骼個肌肉嘅葡萄胺吸收啦，咁啊改善嗰個胰島素敏感度啦。同埋脂肪組織咧會調節嗰個胰島素嘅敏感性會好啲嘅，係啦，咁亦都會令到你嗰個胰島素嗰個分泌功能咧就慢慢去改善啦，係啦，改善嗰個腎功能啦，你嗰個血脂啊、膽固醇咧降低都會即係你嗰個患有呢個動脈硬化嘅風險會減低咗啦，係啦，同埋當然就會改善你血管嗰個結構同埋個功能咯，係啦。咁所以首先知道有糖尿就要諗啦，啊我係咪肥胖咧？真係 check 個 BMI 先咁樣。咁啊，如果係證實咗 BMI 高啦，咁我哋當然要去做運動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喺未有呢樣嘢之前，其實係後生仔咧應該就要開始注意啦，因為我哋患有糖尿咧，其實唔止係因為即係嗰個胰臟退化啦，係因為後生嘅時候亂食嘢。咁你嗰個胰臟，即係你每一次食啲糖分高嘅嘢、澱粉質高嘅嘢咧，咁你嗰個胰臟要分泌多啲嘅胰島素，咁所以個胰臟就會退化。咁到呢個年紀45歲，咁就會開始退化啦。咁有啲人早啲退化，可以30零歲就已經有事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就
你要令到你個胰臟好啲咧，咁就後生嘅時候就要知道食好啲，係啦，即係嗰個食好啲咧，唔係話要食到好好食，即係其實要控制得好嘅，你嗰個就係要識呢樣嘢咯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我見到全部都係即係冇30零歲以上或者20歲嘅人嚟聽，咁所以你哋要講翻俾仔女聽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個真係要早啲預防，即係去到呢個年紀先至嚟。即係發現有糖尿，而家先嚟控制咧，其實你都覺得好似一個好煩惱嘅事嚟嘅，係啦。我想去行喎，不過我膝頭哥又痛喎，即係會你有好多呢啲問題出現咯。我有扁平足，我成日都細細個行路都已經係隻腳好快攰，我真係唔係好想做運動。咁所以咧，後生嗰陣時真係要食好啲，係啦，同埋要做運動。好，咁就講到呢度啦，個分享。